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好耐冇見啦。今日有啲新款，介紹啲新款俾馮師傅睇下。鏡頭慢慢過嚟，呢啲第一個，呢個係第一個啲產品，呢個係露營燈，可以掛，呢個有個又可以掛，仲有後面呢個有磁吸攝食，四粒攝食。又可以做嗰啲支架，呢個嗰個支架窿可以做支架。仲有後面呢啲都有燈嘅。呢個係充電口，呢個 Type C 呢度係充電口。好，我開燈上去睇下。呢個有白色有黃色，有同白同黃一齊。呢個白同黃一齊。呢個光度白同黃一齊着。佢可以旋轉呢度。哦，呢個可以嗰個光度可以調，仲有電量顯示，可以調光暗咪。呢個調色溫。係調色溫，色溫佢而家係黃色，呢個係白同黃一齊，呢個淨白色。好，我熄咗，後面都有燈，呢個係後面燈，暗啲，第一檔係光啲，第二檔暗啲，第三檔係閃，仲有嗰個紅色光，紅色閃，仲有電量顯示。好，撳到一下熄咗啦。呢個係一套價錢係60蚊，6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呢啲都可以夾去包嗰啲電筒，可以夾包夾帽。呢個可以夾嗰啲包夾帽，後面仲有磁吸攝食，仲有 Type C 充電口。呢度啊 ，Type C 充電口。佢有 UV，有白色光，仲有綠色鐳射，仲有嗰個氛圍燈。好，我開燈上嚟。而家係第一檔係鐳射。好，我白色光。佢呢個白色光可能咧連撳兩下仲光啲，連撳兩下係最光嘅。而家呢檔係最光嘅。仲有可以調色溫，調過嚟係綠色，呢個再轉過嚟係 UV， 呢個係 UV， 再轉到一下係呢啲彩色燈。呢個彩色燈有好多個色，呢個係白色，撳到一下係可以轉紅色。仲有氛圍燈，呢個彩色燈。咩燈？哇，好靚喎！好多功能。好，撳到一下熄咗啦。呢個係價錢係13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呢個可以當嗰啲台燈，當嗰啲台燈係咁樣，可以拉上嚟，可以轉彎嘅。仲有後面有太陽能，呢度仲有電量顯示，後面仲有電量顯示，係仲磁吸攝食。呢個掹出嚟可以掛住，哇，功能好多。最後仲有一個嗰個做嗰啲支架。好，我開燈上嚟，有電量顯示啊。第一檔係白色，第二檔係黃色，第三檔係白色同黃色一齊着。三個模式，佢又可以收埋，咁樣收埋入嚟。哇，都好方便，收埋上嚟係細細個啦，唔會大。呢個價錢一套係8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呢啲
露營燈，露營燈，露營燈呢個可以轉嘅，咁樣可以轉落嚟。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呢個係淨黃色嘅，第一檔光啲，第二檔暗啲，兩個檔，仲有電筒，電筒可以調焦，咁樣可以白極光，可以調焦。呢個係食得遠啲，好。佢呢個可以轉，可以咁樣轉過嚟，仲有一個套可以咁樣，可以做嗰啲台燈都 OK，咁樣都好靚。充電喺呢度，睇部先，獅頭，好。呢款一套價錢係70蚊一套，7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電筒。呢個電筒係有燃有近，呢仲有可以調焦。充電口喺呢度，塔布斯充電口。後面呢個係仲有攝食磁吸。好，我開燈上嚟嚇。呢個係遠啲嘅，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仲光啲，3個檔，仲有可以換色，可以換嗰個近啲，呢個係近啲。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光啲，3個檔一樣都係3個檔，仲有撳實呢個都有燈，彩色燈，可以換嘅。呢個變色啦，哇！變咗紅藍閃，而家呢個係紅藍閃，淨綠色、紅色、綠色，好，功能係咁多。呢個一套係160蚊，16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 Nikon 最新款嘅 Nikon 27i 叉 P27i 叉，呢個流明係5000流明，射程係430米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哦，佢呢個功能好多，佢呢個仲有一個開關係咁樣啊，呢個係開關啊，而家開咗，佢3個開關。呢度一個開關，呢個係前面嗰個燈開關，嗰個可以調光暗嘅。呢個係報閃嘅，呢個開關係報閃。仲有後面有一個開關係可以調嗰啲光暗嘅。我開前面嗰個燈上嚟睇下。呢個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係光啲，第三檔係仲光啲。佢4個檔，而家係最光，嘅。撳到一下熄咗，好可以報閃。撳後面呢個檔撳落去係報閃，輕輕撳落係光度係呢個光度係而家係5000流明，係呢個光度係5000流明。仲有後面呢個開關，呢個後面呢個開關撳到一下，佢都開上嚟嗰個光度，好。功能係咁多，呢個價錢係620蚊一套，620蚊一套。Nikon 27i 叉。哦，仲有一個係眼鏡燈，可以戴眼鏡燈，有感應嘅呢個。我開燈上嚟睇下。第一檔係嗰啲係電筒，呢個係燈，係佢兩個燈一齊着，佢有感應啊！我可以感應上去睇下，而家係感應，
可以手緊嘅。好，我熄咗，而家熄咗啦。呢度充電都係後面充電，Type C 充電口。呢啲係最新款嘅嗰啲眼鏡燈，價錢係45蚊一套。哇，講得都有啲熱，45蚊一套啊！好，最後尾開支勁嘅電筒俾馮師傅睇下光度。呢個流明哥啊，呢個，我開燈上嚟，你睇，我調焦可以調到最後尾，全條街都係光嘅，你睇。好，我熄咗，側邊度呢度都有燈，有紅色嘅、藍色，仲有紅藍閃。呢個係可以有配一條背帶，有時出去露營都好方便。仲有電路顯示呢個，可以掃嗰啲支架。好，最後面介紹個鋪頭，鏡頭先話紅骨戶外照明。好，呢條片係講到呢度，拜拜。